哇，boss，我哋而家喺邊度做緊啲乜嘢啊？呢度係實驗室，我哋而家嚟做實驗。啊，boss，我有個問題喎。咁咧，整麵包就用高筋麵粉啦，整曲奇餅就要用低筋麵粉。咁喺實驗室做實驗又要用咩粉呢？唔知喎，咩粉啊？就係要你哋粉啊！唉，博士，唔好理佢啦。咦，博士，你呢嚿咩嚟㗎？呢一個咧就係紅外線攝影機，可以影到啲好熱嘅紅外線㗎。哇！嗱，呢一支咧就係300火嘅紅外線燈，代表太陽嘅熱力。哇！支燈都好辣手喎。個探測器入邊燈嘅顏色係白色同紅色嘅，即係證明支燈好熱，射緊好多紅外線出嚟啦。冇錯啦。嗱，咁而家咧，哇，咁犀利嘅 3M 隔熱膜咧，所覆蓋嘅部分就係呈現藍色嘅，咁即係代表咧佢熱力同埋紅外線都可以完全阻隔咗。咁但係我點知太陽嘅紅外線對房間溫度影響究竟有幾大呢？嗱，咁咧就要出動佢啦。哇！呢嚿嘢咁似電話亭嘅，咩年代啊？唔通入去可以變身做超人嘅咩？嗱，其實咧呢個就唔係電話亭嚟嘅，呢個係標準嘅隔熱測試倉。咁你見到好多玻璃啦，其實係模擬緊一個好細嘅單位，但係有好多玻璃窗嘅。咁咧後邊嗰排燈咧，總共嘅火數咧係有2750火，其實咧就係模擬緊正午嘅時候嘅太陽曬入嚟。咁樣你諗下，裏邊嘅溫度會升得幾快咧？湯博士，唔通你想將我哋抌入去？唔係啊嘛？你真係聰明啦！我就係想擺你入去。嗱，呢啲嘢就唔好搞喎，呢嚿嘢分分鐘可以好似向西南嘅納米樓咁樣，下晝西斜可以去到36、38度咁噶喎。呢啲嘢交俾你啊，唔好搞我啦。唔好走嗱，我咧就要你帶呢個溫度計入去測試。一陣間咧，嗰支燈咧就會照住唔同嘅玻璃，咁我咧就會轉呢一個儀器咯喎。咁當佢照到唔同嘅玻璃嘅時候咧，有啲玻璃就有薄膜，有啲玻璃就冇薄膜嘅。咁你即刻睇下個溫度有咩分別啦。哇！開咗燈等咗30秒，喺有貼咗膜嗰邊就係得23.5度，但係轉去冇貼膜嗰邊就已經好快升到去31度，真係好大差別啊！咁係因為 3M 隔熱薄膜咧可以阻隔90%嘅紅外線。嗱，佢咧係用咗納米嘅技術嘅喎，咁有200幾層光學薄膜喺度嘅。咁咧完全冇金屬成分，唔單止咧唔會影響到你電子產品接收信號啊，而且咧唔單止隔紅外線，仲可以隔埋紫外線添啊！咁你心愛嘅公仔咪唔驚曬黃同埋老化咯。嗱，仲有啊，佢有唔同嘅透光度選擇，由好光到好暗都有嘅，無論中意光啲或暗啲都好啦。最主要咧就係佢高清唔蒙，咁咧就唔會妨礙到你欣賞窗外邊嘅景物啦。哇！呢塊嘢果然正喎，真係好嘢嚟喎。嗱，仲有啊，佢一款2合1嘅防曬防爆膜系列，咁黐咗上去之後咧，即使塊玻璃意外咁碎咗咧，嗰啲碎片都唔會飛出嚟，唔會界傷人噶。同埋啊，佢嘅最緊要一樣嘢咧，就係佢效用持久，唔會好似普通一啲隔熱薄膜咁樣用幾年就老化脫落。咁如果我哋貼咗呢個 3M 嘅隔熱膜喺屋企，咁咪可以做到節能、慳電，同埋可以防紫外線嘅功能，咁真係一舉多得喎。嗱，同埋有啲研究顯示咧，用咗隔熱膜之後咧，可以慳到唔少電費嘅，所謂小數霸長計啊嘛。想了解更多關於 3M Prestige 隔熱膜嘅詳情，或者想預約免費上門檢測報價，可以 scan 以下嘅 QR code 或者致電官方熱線，專人為你服務。